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88嘅 YouTube channel 啦。今日咧，我哋講解點樣，基本上我哋要 rescape 呢個60P 嘅魚缸啦。60P 即係話係60cm，咁佢嘅嗰個闊係30cm 啦。咁我哋嘅高度咧，呢個應該有35cm 咁上下，我都唔係好清楚。所以我哋會 rescape 呢個啦，有隻雞缸空咗啦。咁我哋會種新嘅。咁我有個 idea 係基本上係比較似森林嘅 feel 啦，多 fern moss maybe woodset 咁樣。so 我哋嘅未skip 之前咧，最緊要咧就係準備晒所有 hardscape 先啦。第一樣嘢 hardscape 先啦。咁最好係有燈先，所以我睇到嗰個可以知道我哋燈一照落去，嗰個 hardscape 係點樣嘅樣嘅。所以度我會用到嗰個Arylite stone 啦，或者而家比較多人叫佢做Dragon stone 啦。但係我用到啲木啦，spider wood 啦。咁嗰個substrate 咧，起個缸我哋會用呢個 Seachem 嘅 fluorite 啦。係嘅 normal color 嗰隻啦。原因係因為第一呢個 substrate 其實係幾溶下嘅，我哋基本上好推薦呢個substrate， 因為佢冇咁容易散，佢係硬裝嘅硬裝嘅 clay 嚟嘅。咁樣你用佢上邊好耐都佢都唔會碎晒。然之後佢含有好多嗰啲植物需要到，同埋魚都需要到嘅嗰啲trace element 咯。咁會幫助我哋之後種草嘅嘢咯。然之後佢嘅嗰個shape 都唔會咁易，佢哋呢個泥唔會咁容易compact 密埋一齊，好似泥咁樣你落去會夾實咗，所以嗰個水嘅流動就唔會咁好。呢個咧就唔會有咁問題啦，因為你係硬身嘅。但係都有幾個唔好嘅地方嘅。第一咧，因為係硬身咧係用 clay 做嘅咧，喺包裝入邊咧，佢會同自己摩擦。咁樣摩擦咧就會好多粉狀出嚟啦，所以變咗開頭用之前咧必須要洗得好乾淨先可以用嘅。第二咧係佢嘅嗰個價錢啊，佢都相當之貴下嘅。一包呢個7 kilo 個價錢呢度，我記得要百零溝到㗎。冇記錯應該係130、140咁上下啦，我唔係好記得。你都百零溝咁嘅樣 ，so 7 kilo， 但係7 kilo 咧，佢唔等於我哋嘅嗰個我哋泥嘅嗰個volume咁，因為泥比較輕啲。如果用 aquasol 嘅話 ，maybe fluval 嘅8個 kilo 有可能有9個 liter 度咁樣，所以個 volume 會比較多啲，所以就冇咁貴。呢個7個 kilo 好細包嘅，就係7個 kilo。我睇佢嘅 volume 最多係有可能係3個 liter 咁上下啫。so 用上嚟都幾貴用下嘅，但係效果相當唔錯。加上若果 touch wood 唔好彩，你嘅 skipping 有啲問題providing 你唔係用咗太耐，冇講話15、6、7、8年咁樣啦。你基本上可以洗乾淨佢再用過，因為佢係 solid 硬身 form 嘅。OK。基礎除咗咁之外咧，我都有預備到一個hand saw 啦，hand saw 啦，冇問題。如果你自己做 skipping 嘅話，不過又比較方便啲，因為往往多時候咧，我哋買啲 hardscape 咧都未必會買到啲你哋啱好你魚缸用嘅，尤其是如果唔係好大嘅話，so 有個
electric 嘅 handsaw 咧，你可以切到你愛嘅形狀啦。同埋喺個 skipping 上咧，我嘅 idea 係用呢個dragon wood 嚟做個底下skipping，但係咧我唔會去有咁樣嘅尖度，我要佢嘅面上咧全部都係滑面平嘅，所以我需要用嗰個electrical handsaw 嚟鋸片佢咯。呢個係我嘅 plan 啦。我個 idea 係點樣嘅樣咗嘅，但係有陣時我哋做 skipping plan 還 plan 做出嚟有可能少少唔同。不過我 plan 係咁嘅樣，希望呢個 plan 會 work out 啦嚇。So 首先我哋會去需要洗我嘅嗰個 fried sand 先啦。OK 好，咁我哋大概就 arrange 到咁上下啦。你影下呢度俾你睇。So 我哋嘅 idea 係咁樣咯，好似個森林咁樣樹根落嚟。等頭先之前我講我用嗰個電鋸嘅咧，就係鋸呢啲石咯，俾佢面頭平咁樣咯。So 基本上我哋就係將嗰啲石，譬如講呢個咁樣嘅石，我哋鋸咗上高去，基本上幫佢鋸兩碌咯。咁我哋就幫佢塞喺個窿牙嗰度。OK， 然之後咧，我哋就會用佢嘅呢個CCAM 嘅 fluoride 嚟補充嗰個位啦。咁其中一個原因，我哋用呢個CCAM fluoride instead of 嗰啲普通嘅 soil 咧，係因為呢啲 fluoride 你睇到佢係比較硬淨嘅，所以佢可以有效咁樣 hold 住呢個石器定位呢度。當然有啲細粒嘅我哋都會用 silicone glue 嚟黐住，等佢冇咁易喐咯。而且加上呢個 fluoride 嘅呢個嘅石嘅 colour 咧，比較襯呢個呢個叫做Dragonstone 嘅呢個石鼓嘅顏色，咁樣睇上嚟比較一致咯。So 大概咧，嚟望翻我。So 大概就係咁樣嘅 decoration 啦。當然你哋如果大家擺做嘅話，你係唔需要做得咁複雜嘅都得嘅。大家只要記住係唔好用太，即係如果你用一種木就一種木啫，唔好侵兩種埋一齊，或者一種石頭就一種石頭。你唔好用侵幾種一齊，因為咁樣會唔自然啦。咁樣另一樣嘢咧就係將啲大件嘢擺喺後邊，細件嘢擺喺前邊啦，就比較容易擺設啲。然之後俾嗰啲嘢擺得自然啲，譬如講你有一粒大石，隔有一粒細石咁樣，佢唔會 random 擺，所以係有大有細搭字上去，由矮搭到高咁樣，比較睇上去比較自然啲。當然呢個唔係一定咁樣做，因為你有陣時會見到啲比較做得特別啲嘅係大件喺前邊，細件喺後邊嘅，所以個比較個 illusion 係多啲。因為如果你望喺一個景嘅話，近嘅嘢會比較，好似我手依家比較大一啲，我頭比較細啲咁樣。但呢個咁樣嘅擺設咧會比較複雜。如果大家係第一擺做呢啲 aquascape 咧，又可能需要避免咁樣嘅technique 啦，比較普通啲嘅 technique 就比較容易去擺設咯。將啲嘢擺得比較密，譬如講你睇呢個魚缸咁樣 ，so 喺有大件嘅嘢，等慢慢跌至落去細嗰度咁樣大跌至落嚟咁樣 ，so 所有嘢都係一樣嘅，大嘅上高去，因為呢啲嘢喺天然嗰度，佢哋係喺大自然嗰度，呢啲石或者木嘅形狀咧係經過好長嘅時間累積出嚟嘅，所以一般上細嘅會慢慢落地喺下邊嗰度，大嘅會企住咁樣耐咗之後，大嘅會破碎又跌翻去下低咁樣。So 跟住咁樣盡量跟住大自然嘅規律嚟擺咧，都唔會有幾醜樣噶啦。所以我依家會 continue finalize 我嘅形狀，咁之後我會換多幾擺水俾嗰個水乾淨，因為呢個 fluoride 之前我講過比較多灰塵，同埋呢啲木我哋鋸呢個石我哋鋸咗之後咧，佢都會好多灰塵嘅，所以我哋換幾擺水清咗，然之後咧。我哋就會開始種草啦。Okay, so 嗰個擺設咧，大致上都完整噶啦。有幾樣嘢需要更改或者加嘅。第一前面呢塊木太過靠個鏡啦，所以我哋有可能需要切咗佢。大概比起離開房嗰個鏡面大概有1寸咁樣，因為太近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旁邊兩邊有可能我會加多啲比較幼嘅木嚟做多啲 details 俾佢。基本上係咁樣啦。咁 before 我move on to 嗰啲嘢咧，我首先我要將
呢啲fluoride 喺上邊嘅沖走佢先。So for 呢個咧，我會用呢個毛筆啦，咁樣好簡單嘅啫 ，just 掃走佢咗啦。掃走之後咧，我會用嗰個silicone glue 咧嚟黐死嗰啲比較鬆啲嘅hardscape 啊。So 等將來我哋面釘嗰陣時會比較容易啲，唔會咁易冧落嚟，因為有啲好細件嘅咧係好鬆嘅，喐一喐佢好似呢隻咁樣，喐一喐佢都會走位啊。所以我用 silicone glue 黐死佢先咯。所以就係咁樣啦。等下我將呢個切咗之後，黐死咗之後 then 再俾大家知道個 final script 係點樣。But 當佢完整咗之後咧，基本上我哋就會行水，然之後有可能多一個星期先種草嘅。個草咧呢度咧基本上係多大多數啊都係啲慢生嘅草啦。會有 wood sap 啦，細件嘅 wood sap 啦。會係Nana Petite 啦，咁仲有啲有可能 Trident Fern 啦，有啲 Moss 咁樣，或者係Physidum。我都會種啲 Muscilla 喺度，同埋有可能應該就係會有啲嗰個Monte Carlo for 嗰個cover 少少嗰啲地嗰度啊，唔會好多，因為其實我想 keep 前邊度係冇草嘅呢個地方。所以見到我擠嘅嗰個呢個 fluoride sand 咧係好少嘅，唔適合種草嘅。So 草係會喺呢一橛後邊開始先有草嘅，所以睇到係唔會有好多位嚟種嗰啲草嗰度噶啦。但係基本上係木頭草多，咁有多少空位 for 嚟嘅咧？我應該就係會用Monte Carlo，因為 Monte Carlo 咧佢第一氣冇生咁快，適合呢個其他嘅草。第二咧。咁佢多唔少會拉上去嗰啲石嗰度嘅，咁我覺得會俾一個比較似森林嘅效果咁樣。所以我會繼續去 skip 佢。